大家好，你哋有冇諗過，我哋人生嘅根基，究竟係建基喺啲乜嘢上面呢？好多時，我哋都會不自覺咁，將所有嘅希望同埋努力，都放喺一啲看似堅固，實質好脆弱嘅嘢上面，就好似一陣風就吹散嘅沙堆咁。聖經喺約伯記第8章14節咁樣教導我哋，佢所依靠嘅必折斷，佢所依賴嘅係蜘蛛網。呢句說話，其實係好溫柔咁提醒我哋，單單依靠人自己嘅智慧同埋能力，就好似蜘蛛網咁，望落有形，但係輕輕一碰就散開晒。但係上帝嘅愛同佢嘅應許，就係我哋人生最穩固嘅磐石。當我哋選擇將所有嘅重擔同埋盼望，都放喺佢嘅身上，我哋嘅生命根基就永遠都唔會動搖。呢種愛係永恆不變，帶俾我哋真正嘅平安同力量。